大家有冇試過喺提高手臂嘅時候，覺得膊頭有棘住嘅感覺呢？甚至乎係有出現痛楚添呢？如果同時間伴隨埋呼吸都覺得有啲困難嘅話呢，有可能係你已經患上咗上交叉綜合症喎。其實上交叉綜合症常見喺都市人身上嘅，又或者係健身人士其實都會常見到嘅。都市人一般我哋經常都會係對住電話啦、望住電腦啦、電視啦，都會令到我哋嘅頭部會容易前傾，同埋會出現一個寒背嘅姿勢嘅喎。而以健身人士嚟講，如果佢係過分訓練胸肌，而同時又缺乏去到伸展胸肌嘅動作嘅話呢，咁就會有機會產生寒背、上交叉綜合症嘅情況出現㗎啦。我哋有一啲方法好簡單可以辨別到我哋有冇上交叉綜合症嘅問題嘅喎。首先我哋自然企喺度先啦，跟住頭部向前望。如果喺側邊嘅時候，我哋以後骨嘅位置咧，應該拉條垂直線落嚟，大約會係喺我哋膊頭正中間嘅位置嘅，即係話大約喺肩峰突嘅位嘅。如果呢條線係推咗向前嘅話，即係代表有頭部前傾嘅情況啦。呢個情況係唔正常嘅喎。而膊頭嘅位置應該係處於中立位嘅，即係話我哋嘅肩胛骨唔會過分外展或者過分內收。而同時間將雙手垂低嘅時候，我哋雙手嘅虎口位應該係微微向前嘅。而如果虎口位係向內旋咗入嚟嘅話呢，即係話我哋有肱骨內旋嘅問題啦。而如果從肌肉上嚟睇嘅話呢，我哋胸肌同埋上斜方肌如果係太過強壯或者係過分緊，而我哋嘅深層頸屈肌同埋我哋嘅中斜方肌係太過弱嘅話呢，就會導致上交叉綜合症出現㗎啦。如果真係出現以上嘅情況呢，其實我哋有方法可以去到改善嘅。首先呢，我哋可以去到伸展胸肌先嘅，揾一埲牆啦，又或者係咧揾門框附近嘅位置啦，將手提高上去，手臂啱啱低過膊頭少少，然後喺提起手臂嗰邊腳向前踏一步，跟住身體慢慢向前壓落去，我哋可以維持住呢個動作大約10至到20秒。而同時間我哋可以做以下嘅動作去到伸展上斜方肌嘅。一隻手擺喺背脊後邊先啦，另外一隻手將頭嘅位置輕輕地拉過去。當拉過去嘅時候，擺喺背後嘅手有少少力俾佢咧向下壓落去嘅，咁我哋就可以伸展到上斜方肌嘅位置噶啦。做完一邊都係記住伸展埋另外一邊。而肌肉訓練方面，我哋可以先去到訓練深層頸屈肌先嘅喎。首先我哋將兩隻手指擺喺下巴嘅位置，輕輕用力將我哋下巴咧向後推入去，而我哋頸部咧都要順勢咧向後收嘅，然後放鬆兩隻手指，還原頭部咧到自然嘅位置，重複呢個動作去到做10至到20次，跟住就係訓練中斜方肌啦。我哋可以咧去到用橡筋帶做以下嘅動作嘅，將橡筋帶擺喺我哋個腳掌嘅位置啦，雙膝微曲，腰背挺直。吸一啖氣，然後呼氣嘅時候，將我哋嘅手臂向後拖，直至肩胛骨，你覺得咧喺背後咧係有夾住嘅。跟住動作慢慢還原翻去，直至到手臂仍然係保持微曲。你可以挑選一條橡筋帶嘅拉力，令到你做呢個動作嗰陣時，啱啱好可以完成到15至到20下嘅。如果係長者唔方便坐地下嘅話，亦都可以坐喺凳上面做嘅。而同時，我哋仲可以雙手伸出嚟，保持微曲。我哋只係做肩胛內收呢個動作。做呢個動作嗰陣時，記住只係活動我哋嘅肩胛骨，即係我哋所講嘅雞翼位嘅位置啫。雙手係完全唔好喐嘅。呢個動作可以係非常集中咁樣訓練到我哋嘅中斜方肌，令到我哋咧寒背嘅機會係減少嘅。如果冇橡筋帶，我哋可以用啞鈴或者喺屋企裏面揾一啲嘅重物，去到做呢個曲體划旋嘅動作，亦都有同樣嘅效果，可以幫助改善寒背嘅。如果要避免患上上交叉綜合症嘅話咧，除咗要做我以上所講嘅運動之外咧，仲有日常生活嘅姿勢都要係非常之注意嘅。我哋經常咧都要係頭部向前望啦，坐喺度嘅時候千祈唔好寒背，亦都係雙手唔好長期浸喺台上面，呢個咧都係導致寒背嘅其中一啲成因嚟嘅喎。而喺用手機嘅時候，盡量頭部避免過分向下耷低睇個手機。我哋可以將手咧提高少少嘅電話，等頭部唔使過分耷低，導致咧頭部前傾加劇嘅。希望大家都學識晒以上嘅運動，唔好出現上交叉綜合症喎。
好啦，咁我哋咧今日嘅影片到呢度先，咁我哋下次翻嚟再見，拜拜。